好啦，嚟到呢個 C2嘅最後一堂啦，咁就係講呢個 tricky 嘅 MC 啦。咁係啦，順住個 playlist 睇嘅，你應該係最後一條片噶啦。咁如果唔係順住個 playlist 睇嘅話咧，咁如果你喺 tricky MC 嗰度咧，就第二條片啦。OK，好啦，今日嚟啦。咁咧第一條咧就係 A4 嘅呢度啦。咁呢個就係06年嘅44條啦。咁唔詳細講啦，答案係 boy 啦。嗱，我唔會詳細同你做噶啦。咁但係咧。咁你就要知道咧，就係答案係 boy，即係 which is 咧就係2同4係啱，1同3係錯噶啦。咁你要明白咧，就係你見到呢一個嘢啦。咁首先我哋要講就係佢呢度問你就係個 photo evidence indicate 個 lower course of the river， 問你有啲咩可以 show 到佢係一個 lower course 咧。咁你要知道就係一個 lower course 嘅特徵包括有咩咧？就係嗱，一個 lower course 咧正常咧。首先第一樣嘢就係佢一定係有一個高 velocity 啦。OK，咁即係你哋學過嘅就係你嘅 velocity 咧。OK，velocity 咧應該咧，sorry 啊，你嘅 velocity 咧應該就係咧一路 increase 㗎啦，係咪？即係由一個 upper course 去到 lower course 一路係 increase 上去嘅 velocity 應該係不斷 increase 上去㗎嘛。咁個原因點解啊？原因就係因為你嗰個 amount of water 係不斷上升㗎嘛。OK，因為你要知道，當你個 amount of water 不斷上升，個 velocity 就會上升，而跟住之後就會導致個 energy 係不斷上升，所以我哋就會話咧喺 lower course 應該有一個 high 嘅 erosive power。OK， 有一個高嘅 erosive power， 咁呢個咧就係一個 lower course 嘅特徵啦。咁第二個咧就係關於 low 啦，low 咧應該係最多嘅原因就係因為你有好多 confluence 啊，係咪？confluence 你聚埋一齊咧，咁你啲 low 不斷聚喺唔同嘅 tributaries 嗰度聚埋一齊啦，咁你變相你個 low 嘅數量最尾咪好高咯。咁所以你要知道 low 本身係好高噶啦。咁跟住之後咧，係啦，仲有就係第三個啦，就係佢最主要係 deposition 係 main 啦。OK，deposition 係 main 啦。OK，咁但係咧呢度咧，我要同你講一個好重要嘅 concept 就係咩咧？就係你 deposition 係 main 咧。但係如果你仔細睇，你可能會覺得會有個矛盾嘅，就係我唔係話 increasing velocity 咩？咁 increasing velocity 本身唔係應該係 favours erosion 咩？即係 high energy 嘛，high energy 嘅話，咁唔係 favours erosion。咁點解我話 deposition 係 main 咧？咁其實呢度咧，我係要講呢樣嘢啦，就係咧，其實用一個數字，用一啲數字你就會明㗎啦。你可以睇一睇咧，就係呢個 upper course，呢個係 lower course 啊。咁咧呢個咧就係 erosion， 呢個就係 deposition 啦。我哋假設咧將所有嘅嗰啲嘅 figures 啊，將 erosion deposition 嘅強度將佢變成數字，越大數字就係越強，越細數字就係越弱。咁其實好簡單嘅啫。假設咧 erosion 喺 upper course 係2嘅話咧，咁 lower course deposition 就係1啦。咁 lower course 嘅 erosion 咧就係20，而 deposition 咧就係40。嗱，點解我會咁講咧？就係如果你用呢個數字你去比較，呢個係一個虛擬㗎啦 ，arbitrary unit 嚟嘅啫。咁但係咧，我就會話，如果你咁樣睇嘅話，你就會明㗎啦。佢哋係比較嘅一個唔同嘅嘢。喺 upper course， 如果 upper course 自己去比較嘅話咧 ，erosion 咧係勁過 deposition 嘅。So that's why 我哋會話 erosion 係個 dominant process 啊。而 lower course 自己去比較嘅話咧 ，deposition 係勁過 erosion 嘅。咁所以咧變相咧就係。我哋會話喺 lower course deposition 係一個最 major 嘅 process。咁但係如果你橫向比較，即係淨係比較 erosion 嘅話咧，咁你見到咧就係 upper course 對比 lower course，lower course 嘅數字必然係大過 upper course 嘅數字。原因就係啱啱我哋講過 amount of channel water 係會不斷上升嘛，所以變相你 erosive power 應該會越嚟越多咯。咁所以我哋就應該用呢個你就會明㗎啦。佢兩個其實唔係矛盾嘅。呢度 deposition 係 main，純粹因為 deposition 比 erosion 更加勁。咁但係我哋唔能夠否認一個事實就係 erosion 本身係勁嘅。咁呢個咧就係對於呢個 erosion 啊 deposition 呢啲你需要有嘅 idea 啦。咁係啦，咁river load is course 啦，係啦。咁跟住之後 deposition features are found 啦。咁你要知道1號係唔啱嘅啦，因為個 load 冇理由係 course 噶嘛。經過咁多 erosion 嘅步驟，我哋會話呢啲 erosion 嘅步驟咧可以係有啲咩嘅 process 咧？包括就係有啲咩啊？咁就係因為 attrition 啊嘛。呢個係最重要嘅 ，OK， 因為 attrition 係講緊我哋 load 同 load 之間去摩擦，咁所以當你係咁摩擦嘅時候，啲 load 咪越整越細咯。咁我哋話 attrition 係最 main，咁但係你話 abrasion 啊係咗 action solution 得唔得咧？佢哋都會導致個 load 細嘅，但係佢哋嘅效果就唔係咁顯著咯。
好，跟住之後 depositional features 翻咁呢個啱啦。discharge small 啱嗰個應該 discharge large。relief 嘅話應該係 gentle 係啱嘅，因為越嚟越靠近 river mouth 啊嘛。你要知道個 gradient 即係 upper course 應該係勁啲，喺 lower course 冇咁 gentle。咁所以咧喺 lower course 係 gentle 一啲，所以我哋就會話答案係2、4答埋 boy 啦。OK 就係咁，咁我覺得你哋最主要知道呢度有啲咩特徵同埋呢個數字嘅 concept，咁應該係重要嘅。好啦，咁第二條啦，基本上都差唔多嘅嘢嘅啫。咁就 A27啦，咁佢就話咧 river courses P 同 Q 邊個係啱啦？咁你要知道咧 P 呢個 upper course 啊 ，Q 呢個 lower course 啊，呢個唔難啦。咁但係 gradient 即係 upper course 應該係高過 lower course，呢個 make sense。你見到你睇圖都會睇到噶啦。第二個 particle size of a low 啦，咁啱啱講過，因為 attrition 咧，所以越整越細噶嘛。喺 lower course 應該係勁，睇低啲細啲嘅。咁所以變相咧2號都係啱。咁啱啱講過 erosive power 咧喺 P 咧應該係高啲，呢個係錯誤嘅。erosive power 應該係越落越大嘅，只係喺 upper course 呢一度咧，我哋會話 erosion 係 dominance 咁解嘅啫，即係 dominance 咧。就唔等於 ，OK，dominance 咧就唔係等於一個 absolute 嘅 get 唔 get 到？佢嘅 absolute 嘅數字上佢唔係最高嘅，咁所以咧3號係唔啱嘅，係所以答案係 A 啦。咁你見到就係近年都會考噶啦，17年都考過一次，好低啊！咁我覺得佢應該會再翻兜嘅，係啦 ，OK， 好啦，咁River 就講完啦。嗱 River 呢個係最重要嘅 concept 啦，咁 at least 一定要講到呢樣嘢啊。咁如果再講多句就係。你要有個 idea 就係 energy 咧係受 velocity 影響嘅，即係如果你 DBQ 答題嘅話咧，我哋成日好強調嘅就係你要講到就係 velocity 呢個係 step 1啦，然之後 step 2你要講到嘅就係 energy 啦，之後咧你就要講到佢係 erosion 定係 deposition 咯，係啦，即係如果 DBQ 答題嘅話，你就要講到1跟住去2跟住去3，係啦，咁如果你有呢個 idea 就更好啦 ，OK。好啦，咁跟住之後咧就去到 coast 啦。好啦，咁啊嚟到 top 5啦，即係15年16條啦。咁啊嚟到 coast 嘅部分㗎啦。咁咧我哋就問緊你咧，邊個係個 material of 影響個 wave energy 嗱？一諗起呢啲有啲咩影響咩咧 ？coast 咧講嚟講去都係4大因素嘅啫。嗱，第一個咧就係講緊 geological 啦，OK 岩石。第二個咧就係講緊 coastal 啦，即係海岸，即係講緊譬如係 offshore gradient 啊、offshore depth。第三個就係 atmospheric 啦，例如係 wave energy 啊、wind energy 啊。fetch 啊，呢啲就係 atmospheric 啦。第四個咧就係嗰個 locational 啦，即係佢 exposed headland 啊，定係呢個 sheltered bay 啦，係啦。咁基本上就係呢4大因素啦。咁但係咧，我想講就係如果今次咧問緊你 wave energy 啦，問緊你 wave energy 咧就並不包括 geological 嘅。嗱呢一個咧我唔記得有冇出過啦，但係咧係呢個係好常見嘅伏嚟嘅，就係咧你要見到問緊你個 wave energy 嘅影響因素咧就係3個嘅啫得，唔係4個，因為 geological 係唔計嘅 ，geological 即係岩石啊嘛，你要見到就係岩石淨係影響佢嘅 erosion 嘅大小嘅啫，即係影響佢拍落去個岩石弱嘅話，我哋就會話有好多嘅 line of weakness 啊嘛。咁佢基本上就會影響佢嘅 resistance 啊，呢啲係個 keyword 嚟嘅，即係 resistance。例如係如果佢 resistance 係高嘅話，咁變相嘅話，咁你咪難啲去拍落去會 damage 到岩石，咁個 erosion 咪少啲咯。咁所以我哋淨係 erosion，但係無論個岩石勁唔勁，同你個浪拍落去嘅浪嘅強度，即係 wave energy 之間嘅浪嘅強度啊嘛，同浪嘅強度同岩石嘅強度係冇關係嘅。即使個岩石好弱或者岩石好強，你浪嘅嗰個拍落去嘅程度都係冇影響嘅，只係佢嘅受損嘅程度有影響啫嘛。咁所以你就要知道就係呢啲咁嘅重要性。咁所以咧 geological 唔係一個 factor 啦。咁而呢兩個啱啱嗰個咧係一個 atmospheric factor 嚟嘅。OK，atmospheric 啦。咁但係你要知道咧就係呢兩個究竟各自係代表緊啲乜嘢嗱？即係咧 wind speed 係講緊咧就係一個 energy， 佢應該有幾多 energy， 而 fetch 係講一個 time 又或者for the wave to obtain energy 嗱，聽清楚 ，wind speed 咧就係個 energy 本身 ，fetch 咧就係講一個 time and distance 嗱。首先大家要知道呢兩個字本身係咩意思啦。fetch 咧 wind speed 好簡單啦 ，fetch 咧其實就指緊就係如果你 long fetch 即係話佢可能好遠飛過嚟美國嚟嘅，即係嗰啲風喺美國飛過嚟嘅，咁呢啲咪 long fetch。short fetch 可能係咁啱喺南丫島嗰度擋住咗啦，而喺南丫島嗰度飛過嚟。咁我哋就話 short fetch 嘅原因咧，好多時候都係因為有啲 outlying islands 咧喺嗰度擋住咗，咁所以變相佢哋遮住咗，咁啲風咪係吹唔過咯。咁就係咁嘅原因。咁所以 short fetch 即係話佢好短距離飛過嚟啦。咁呢個咧就好俾你食晏晝，即係咧你食 lunch 嘅時候，就係咧好簡單嘅，就係假設你得10分鐘食 lunch，
而呢10分鐘咧就係我哋叫佢做 time 或 distance，即係 fetch 咯。咁你假設得10分鐘食 lunch，而你嘅 lunch 有啲咩食咧？你嘅 lunch 可能食我哋假設食麥記啦，係啦，咁食漢堡包啦，係啦。咁嗱 A 同學咧就食呢個漢堡包全餐，漢堡包加薯條啦。跟住 B 同學咧就減肥咧，所以我哋食一條薯條嘅啫，係我哋喺 A 同學嗰度黐一條薯條食。咁咧就係咁樣啦。咁你可以聯想下咧，就係 wind speed 咧就即係我哋食啲乜嘢，就係我哋有幾多嘢食咧。而 fetch 咧就係講緊我哋有幾多時間食。嗱，你要明白咧，就係兩個其實係缺一不可嘅。你要形成一個 strong wave energy 咧，你要有 high wind speed 再加一個 long fetch。點解咧？就係假設你要形成一個肥仔，你一個肥仔晏晝食麥記咧，而假設有 wind speed 冇 fetch 嘅情況，就係我哋有一個漢堡包全餐俾你食，但係我淨係俾1分鐘時間你食嘅啫，係啦。咁即係咧，你假設我俾幾多嘢食咧，你都塞唔落㗎啦。咁所以咧，即使我俾好高嘅 wind speed 嚟，但係冇 fetch 嘅話咧，係冇用嘅，因為佢都嗰啲 wave energy 都啃唔落呢啲咁嘅 wind speed，即係嗰啲 energy from wind 係啃唔落嘅。咁呢個係啦。咁調轉咧，咁如果我哋話佢有 long fetch 但係 short 嘅 wind speed，係咪 wind speed 應該用 weak 嘅係啦，即係 long fetch 同埋好弱嘅 wind speed。咁如果係咁嘅話咧，咁就真係好似咧，你喺麥記嗰度食個全餐啦，我俾1個鐘你食，但係你淨係可以食一條薯條。咁如果係咁樣嘅話咧，咁其實你有幾多 time 都好啦，嗰啲嘅，因為佢根本冇 energy 啊嘛，咁所以你無論留幾代都好，啲 wave 都係冇 energy 嘅。咁所以你要知道咧，就係兩個係缺一不可嘅。所以我哋會話個 wind speed 即係話佢 energy amount 嘅本身，而 fetch 就係講緊佢嘅 time 或者 distance for the wave to obtain energy。係啦，即係講緊就係佢究竟有幾多時間或者幾多距離去俾個 wave obtain energy。係啦，咁所以你要知道就係嗰個 atmospheric 嘅嗰個角度啊，呢兩個因素你要留意。咁你最值得討論咧，其實就係1號啦。1號咧得答埋 C 啦嚇，咁就係講1號係唔啱嘅。點解咧？其實就好簡單嘅啫，因為咧我今次問緊你有啲咩因素係影響個 magnitude of the wave energy 啊嘛？有咩因素影響嗰個浪嘅強度啊？咁你要知道浪嘅強度係咪受佢嘅 frequency， 即係佢嘅頻率影響？你如果譯中文咧，你可能會好理解一啲。浪嘅強度係唔係受到浪嘅嗰個頻率影響？嗱，強度係咪受頻率影響？有啲唔係，有啲怪怪地嘅，你應該會 feel 到。應該係頻率受到強度嘅影響。強度高，我咪打得過嚟越急咯。咁所以個 frequency 咪越高咯。咁但係你要知道就係我哋頻率唔會影響強度因素啊嘛。咁如果唔係，你冇強度點會有頻率咧？所以我哋就應該係話，佢哋應該係話就係先有強度，先有 energy， 先會導致 frequency 嘅高。咁所以我哋就會話嗰個 wave frequency 唔係一個影響 wave energy 嘅因素，即係因果關係。呢條題目咧好經典，講一個因果關係嘅題目嚟。嗱，其實唔止係咁樣嘅，有好多原因都係咁。佢問你個 reason 咧，佢問你個 consequence 啦。一見到呢啲字咧。OK，reason 啊，consequence 啊，一見到呢啲字咧，你就要極度小心啊！就係究竟我係問緊你因定問你果咧？咁你要係即係有醒起12分精神啊！呢啲就要留意啦。OK，好啦，咁講完啦嚇，咁跟住之後下一類咧就係呢啲咁嘅 long-short drift 嘅題目啦。嗱，呢啲題目咧好鬼低 rate 嘅，見到下面嗰兩條都係一樣。呢個係21年第10條啦，18%；24年咧33%啊。你見到兩條都唔過40嘅，咁所以我哋兩條都會講，但係 for 個練習嘅啫。OK。咁你要知道就係嗱，首先咧呢條題目咧好簡單嘅啫，就係一個咁樣嘅 speed 啊，你知道呢個係 speed 啊，我都喺呢條題目係唔重要嘅，但係你要知道佢係 speed 啊。咁跟住之後一個 direction of the prevailing wind 係咩咧？咁其實好簡單嘅啫，我哋嘅目標咧其實就係咧畫個十字架俾佢，喺度。嗱，首先第一樣嘢，我哋要揾到個 long-shore drift direction， 揾到個 long-shore drift direction 先，即係咧，我哋嗰啲嘅 long-shore drift 嗰啲係喺邊個位嗰度向嘅先？嗱，你見到就係我哋嘅 speed 係向呢一邊噶嘛，係咪？咁所以變相我哋嘅 long-shore drift 咪就係向呢一邊咯，向我哋嘅西北方向嘅。OK，咁但係咧好多人咧就會咁樣揀，northwest 咪就係咁就唔啱啦。OK，嗱，記得我哋唔係揾緊 long-shore drift direction， 我哋係揾緊 wind direction。
OK，首先第一樣嘢唔好俾佢服咗先，呢個唔係嘅。嗱，仲有就係咧，我強烈建議你哋一定要畫個十字出嚟嘅。如果唔係，你哋係會做錯嘅，會做錯嘅。OK，所以唔係好建議你跳步嘅。OK，跟住第二點啦，就係個 wind direction 係咩咧？咁你記唔記得就係我哋咧有講過 longshore drift 係一個 zigzag pattern 嚟噶嘛 ，zigzag pattern。咁所以咧咁樣咯。OK， 即係你要知道呢度90度，呢度90度，呢度90度。呢度90度 zigzag pattern 啊嘛，即係同呢邊係一樣嘅。其實佢畫埋俾你㗎啦，其實佢算幾好人㗎啦，畫埋俾你。OK， 咁所以咩係 wind direction 啊 ？wind direction 咪就係喺你個 longshore drift 後面再畫多個十字。其實你唔畫你睇同一個十字都得嘅。咁但係呢個方向先係個 wind direction，所以佢條尾就係個 wind direction 啦。所以個 wind direction 係咩啊 ？Southwest C 咯。Okay， 其實你識做咧就唔難做嘅，跳題目都係一樣咁做嘅啫。OK， 有冇問題先？咁就係咁樣啦。咁去到下面啊，其實都係一樣嘅啫。嗱，我再示範多次俾你睇啦。如果你需要自己做一做或者撳停條片佢，咁咧好簡單嘅就又一樣。嗱，而家嘅畫個十字喺度啦。而家嘅 longshore drift direction 係咩啊？呢度咯。咁跟住 wind direction 係咩啊？90度。我畫多個啊，其實畫一個夠噶啦，只不過畫多個啦。咁樣啊嘛。再用多第二隻色咁樣。wind direction 係咩啊？睇佢條尾，咁所以咧 wind direction 係咩啊？south east 咯，咁但係啦冇得揀 south east 冇得揀，唯有揀最近嘅 east。OK， 咁答案咧就係 east。OK， 呢條題我覺得出得冇咁好嘅，相對我覺得上面出得好啲，因為準確嚟講應該係 south east 咯。咁但係佢就出到 east，咁我就覺得有啲奇怪啦。咁但係我覺得都係咁做，同一個做法，但係都係得33% 嘅人啱。我覺得佢會再問嘅。OK， 就係咁啦。咁 C2就係咁多咯。OK， 好，有問題再問。